主耶穌基督嘅運道喺今日福音入邊，好容易會帶出一個問題：呃係不可能有嘅，因為如果係柔和嘅，佢點能夠管束住馴服嗰隻馬或者嗰隻牛呢？就係喺牛身上嗰一副架勢，你勒住佢，然後你鞭策佢。你要向東就向東，你要向西就西，你要佢停就停，你要佢行。不可能有，柔和嘅就擔子都不可能輕鬆，因為個擔子輕鬆就意味着你冇任何嘅負荷，都唔係擔子。有陣時擔子一定係沉重。不過乜嘢使到變成柔和，擔子變成輕鬆呢？答案係非常簡單，唯獨愛。愛就使到你覺得呢個係擔子嘅輕鬆。我舉一個簡單例子，我哋好愛我哋嘅兒女。當我個仔，當我 BB 佢有咩事頭暈身慶嘅時候，我唔瞓覺，我亦陪住佢。當我或者我爸爸媽媽佢上危嘅時候，醫生話俾我聽，佢任何時候都可以離開。我會成日陪住佢，我會睇住，我唔會瞓覺，我行都唔會行開。係咪柔和咧？唔係柔和㗎，係辛苦㗎。係咪擔子？係擔子嚟㗎。不過任何一個真正有愛，或者任何一個有下心嘅子女，都會覺得佢係能夠承擔，因為佢對佢兒女或者對佢父母嘅愛，成日都會覺得呢個係有擔子係輕鬆。主耶穌佢話：你哋背起我嘅你負擔我嘅擔子，我嘅我擔子輕鬆。乜嘢係主耶穌基督嘅乜嘢係佢擔子？答案亦非常之簡單，就係佢嘅誡命，佢嘅法。我作為教區副主教，我梗係好多人會邀請我去學校開張，去一個新翼去祝福。學校畢業禮，唔知邊度50週年堂區慶典，咁於是有人完咗之後就會送一個牌匾，送一個水晶膠，送一個鍍金嘅，好似鍍金一個咁嘅匾。我翻去真係我書教處，你知唔知佢會變成乜嘢？佢會變成塵埃嘅收集器，因為都有塵喺上面。如果你唔去理佢，如果你去理佢咧，你會變成係佢嘅僕人，因為你日日都要負責，你要抹塵打掃。我時常叫唔好送呢啲嘢，你送俾我，我真係左手嚟右手唔會踢到，因為免得我再煩。好多人都唔想生仔，想養狗，係咪？佢一日帶住個狗去養狗，嗰隻狗停你就要停，狗行你就要狗遞腳你就要遞報紙。你話狗係你嘅寵物咧，還是你係狗嘅寵物？因為我哋擁有咗世界，我哋想擁有，我哋忘記咗，我哋真正嘅想報係天主，天主就係我哋真正嘅想報。我哋所需要就係呢個世界，結果我哋陷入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聖方濟佢奉獻佢自己嘅一生，俾嗰啲卑微嘅弱小嘅弟兄。佢特別去服務當時嘅麻風病。點解係？因為如果你服務一個有錢嘅人，個有錢人可能會用錢財去報答你。你服務行
政長官有可能係一個勳章嚟，但係你去服務一個卑微弱小嘅人，你可以得到啲乜嘢？佢冇法子回報你。於是主耶穌基督就成為你嘅回報。因此，點解咁多人會困擾？點解咁多人會唔開心？就係因為佢哋冇去體驗下主嘅愛。當你體驗到主嘅愛，你會覺得一切都容易。要體驗主嘅愛咧，老實講，就唔係聖堂聽下講。所有嘅道理聽咗之後，我哋只係喺我哋自己嘅腦海入邊講我哋記得係咁多。我哋必須要喺生活之中去實踐出嚟，體驗主嘅愛。你要感受到佢嘅大愛，你自己本身就係好似喺隻船嗰度漂入嗰個汪洋大海，讓呢個大海翻嚟。我哋都需要去睇下，我哋喺日常生活之中有啲乜嘢，我哋可以服務；有啲乜嘢，我哋可以使得人得益。讓我哋所諗嘅唔只係話我哋自己可以點樣保障自己。當你諗你點樣保障自己嘅時候，你已經冇得想，因為你嘅保障將來成為你嘅想法，而呢啲保障係非常短暫。今日我哋聖堂嘅時候，你見到門口有好多義工，另外嘅義工，有啲係學生，有好多係我哋嘅服務使用。另外呢度就係推廣佢宣傳佢嘅服務，同埋咧就係作為佢週年嘅呈現嘅計劃一齊。我哋要知道，我哋教會唔係只係喺聖堂入邊去談論下我哋自己嘅服務，我哋唔係話只係嚟聖堂參加彌撒、領受聖體、領受聖事，咁我哋就可以拿到手，就可以安守正腳。唔係，信仰從來唔係一件乾手淨腳嘅事。我再講一次，當你有信仰，你無法子乾手淨腳，因為每一日生活之中，天主都係要服務你。喺你最想像唔到嘅時候，天主就會服務你。請你為服務佢，卑微嘅小兄弟。另外因此，唔係一個善會，你唔好以為呢個善會或者係我唔係想去比較係聖文先會劉斌海都嚟呢度宣傳下佢哋嘅意思。佢唔係任何一個機構，唔係宣明會咁嚟唔係十字會幫你捐血嗰度。另外係你同埋我哋所屬嘅教會嘅，可以分開嘅另外一半，好似一對筷子，一隻係上面聖事服務，另外一隻就係社會嘅工作。以前嘅社會簡單到爸爸就用錢咯，媽媽就照顧頭家個仔女做咩？讀書。嗰陣時我哋冇 iPhone 冇 iPad， 我哋冇咩波鞋，冇咩名貴嘅背包，真係好弊。我哋阿哥着新嘅，阿姨着舊嘅，阿三着爛嘅。嗰陣時甚至我好曳，俾爸爸打兩下，呢個都咩大件事？但係今日唔同喎，整個社會變曬係咪？你試下爸爸打兩下，都報警啊佢，報警都還可以你去承擔啦。到啱尾佢話佢自殺，你就已經真係咩拎查都唔得晒。我哋今日嘅家庭唔係好似以前咁簡單，我哋有單親家庭，有隔代無親家庭，嗰個養住佢嘅就係佢嘅阿爺或者佢阿嫲，佢爸爸媽媽都唔知去邊度，可能一個已經走咗嚟，嗰個喺大陸工作都唔定，係咪？有冇呢啲情況？有家庭暴虐啊，於是咧個媽媽拖住成班仔女一齊去了結自己嘅生命，幾咁可憐，幾咁痛心事。香港我哋嘅人口急速老化，我諗大家知道係咪？全世界人口老化得最快嘅城市之一，我哋甚至已經超越咗。
你將我哋自己你想象下，當我哋一家庭一個細路哥，將來呢一個細路哥同嗰個獨一嘅細路哥兩個結婚之後，佢哋上面有幾多人？佢哋要撐出幾多人？有冇想象一下？係咪？個男嘅有佢爸爸媽媽，個女嘅有佢爸爸媽媽，而佢哋嘅爸爸媽媽有佢哋嘅爸爸媽媽，即係因為佢哋健康醫療都比以前進步，於是人佢以前冇得長壽。哇！而家你60歲算老人啊，70歲我哋覺得唔知幾幾件事，80歲我哋都仍然好精靈啊！阿邵先生有100幾歲，非常之好。你諗下佢下低壓住幾多人？我哋點樣去照顧啲老人家？點樣睇佢哋嘅需要？今日青少年彈藥，即係你有冇諗過？有冇傻嘅？冇諗。但係我哋真係好擔心，我哋非常之擔心。如果有個咁嘅事情發生，我哋點算嘅話點算？我哋社會需唔需要照顧？我哋唔可以拖出嚟槍斃咗算數。我哋點樣去幫助呢啲末後無靠？佢仲拉，佢仲可以靠邊個？佢再拉動落去佢自己嘅意思，卑微無助，係最細個、最卑微，你根本唔體驗佢存在。失落無救，失咗已經行到個邊緣，你咁跌咗落嚟，你點樣去可以將佢掹翻上？因此我想俾佢就3個 S， 咪3個 L， 嗰3個 L 就係 the last 最啱嘅 ，the least 最卑微 ，the lost 失 ，the last the least， 另外就係我哋東話就意思啊，保兩咧。赤安良嘛，另外就只係提供希望俾任何一個人需要，呢個就係聖方濟嘅精神。所以今日我好樂意聖方濟為大家推介，因為另外嘅精神就係秉持住聖方濟嘅精神。